Hello，咁我哋又翻嚟我哋嘅教學短片嘅第二部分。咁啊，今日咧就繼續同大家講呢個grammar 喺 listening 入邊嘅作用啦。咁前一段片啦，即係上半部分啦，就講完 parts of speech 啦，同埋tenses 嘅重要性啦。咁咧今次咧，我哋就會講一講呢個名詞，即係嗰啲可數嘅 noun 後邊加 s 嘅情況。咁其實咧，如果你喺 listening 入邊啦，當你見到鏤空嗰個位嘅前面啦，係冇 a and the 啊、my 啊、his 啊、her 啊、its 啊呢啲咁嘅 term 喺前面嗰陣時候咧，後邊嗰個答案如果又係一個可數嘅名詞啦，其實咧就要加 s 嘅。咁啊，我哋一齊嚟睇一睇個例子啦。咁你見到2023年嘅 Paper 3入邊啦，佢又係叫你填表嘅。咁你今次你見到啦，佢話 The marble rolls down a 乜嘢喎？佢俾咗個 a 你嘅喎。咁如果佢俾咗個 a 你嘅話咧，後邊嗰個 noun 咧就使唔使加 s 咧？當然唔使啦，係咪？因為有個 a 啊嘛。咁啊，所以個答案係 slope 咁樣啦。咁如果話 build up enough speed to fly over a，係啦，又見到一個 a 喎。咁後邊個答案都係唔需要加 s 噶吓。咁嗰個答案其實就係 pole 啦，pole 係講緊個欄杆啊嘛，係啦。咁然之後啊，但係我哋見到下面 the track is made of，今次咧你見到咧就冇 a and the 位，都冇 his 啊、my 啊、her 啊咁嘅東東喺前邊嘅喎。咁嘅話咧，個答案咧其實咧會係乜嘢咧？咁23題嘅話咧，其實咧就係 sand 嘅啫。咁你可能話，誒點解唔加 s 嘅？咁個原因咧，其實就因為咧 sand 咧係一個不可數嘅名詞嘅。你要記得一樣嘢啦，就係加 s 呢樣嘢啦，即係呢個嘅情況啦，只係限於嗰個名詞係可數嘅咯。sand 嘅咧其實就唔可數嘅，即係沙係數唔到嘛。但係後邊嗰個咧，你見到 place 乜乜啦，24題嗰度啦，都係冇加，即係冇 and 啊，冇 his、her 啊、my 啊、is 咁嘅呢啲 terms 噶嘛。咁其實24題呢個咧，其實呢個答案咧會係 sticks and stones 咯。咁你見到今次咧係有加 s 嘅喎。咁個原因係因為乜嘢咧？就因為佢前邊冇 and 啦，亦都冇 his 啊、her 啊、my 啊。its 啊等等啦，咁同埋或者另一個可行嘅答案就係 obstacles 啦，你見到都係有加 s 嘅，所以你記得一樣嘢啦，就係通常如果佢前邊冇 a and 嗰啲情況下啦，亦都冇 his 啊嗰啲possessive pronoun 嗰陣時候啦，你其實通常都係會加 s 嘅個 noun，只要個 noun 係數得到嘅話，咁當然如果數唔到，好似 send 呢個數唔到嘅話咧，你係唔會加 s 俾佢噶啦。咁啊，另外啦，如果你聽到一啲 all 啊，即係你聽錄音嗰陣時，你聽到佢講 all 啊、some 啊、most of the 啊，然之後佢後邊係跟住一個可數嘅名詞嘅話咧，你係要加 s 嘅。咁啊，譬如如果你聽到 all of the 啊、some of the 啊、most of the 啊等等呢啲 collective 嘅表達方式啦，而後邊嗰個名詞咧係可以數嘅話咧，你一定要加 s 嘅。咁一個例子就係2021年嘅 Paper 3啦，咁佢講 audience 嗰度啦，其實佢係講咗 all department heads 咁樣啦，all the department heads 咁樣。咁又係啦，因為有個 order 喺前面啊嘛，咁所以咧佢後邊嗰個 department head 咧，其實 department head 係部門嘅主管啦，其實可以加 s 嘅，即係你可以多過一個部門主管噶嘛，所以就係 department heads，即係有個 s 喺後邊咁樣嘅。OK，咁啊，跟住我哋嚟講一講就係年份啦、時序啦，你要聽到啲年份有陣時要小心個時序啦、先後次序呢啲嘢啦，特別有陣時填表可能都有時序喺入邊噶嘛。咁啊，有陣時如果你寫年份啊或者寫時間咧 miss 咗嘅話咧，其實可以推斷一下嘅。咁啊，譬如好似 Paper 32021年嘅呢個情況咁啦，佢講呢個 period 啦，佢就話1851年啊，1851 to 1938。咁其實呢個 period 嘅話咧，其實通常都係緊接住落嚟嘅啫。咁其實唔會話有個空窗期噶嘛。如果有個空窗期嘅話，佢個內容裏邊都可能會講一講個空窗期啦。但係其實通常都係連住落嘅。1938嘅話咧，其實24咧就會係1939咯，即係1939啦。咁如果你聽到1939 to 1987，然之後你又甩咗啦，29你唔知係邊一年開始啦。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就係緊接住嗰一年咯，就係8sorry，應該係1988至 now 啦，係啦。咁我打錯字啦，其實應該1988啦，1988咁樣，係啦，即係下一年嘅啫，即係1987嘅下一年。OK，咁所以呢個應該係1988啦。好，咁咧關於 listening grammar 嘅位咧就講晒啦。誒、如果你哋有啲咩問題嘅話咧，都歡迎你留言去同我講啦，同埋都可以去睇翻呢個 notes 啦。咁最主要就係聽完之後啦，唔好淨係知咗就算啦，嘗試去喺你嘅做 paper three 啊，做 listening 嗰陣時試下運用翻出嚟咯。OK，咁啊，今一段片咧就到呢度啦，咁我哋下一段片再見，拜拜。